位團友到啦！哎，落車！哎呀，好啦。阿肥仔，我幫你落嚟啦。咁緊你啊！嗰邊，快啲啦！嚟。唉，各位，呢間房就係你哋噶啦，你哋早啲唞啦，聽日早起身啊！喂，咩啊？你又話有桑拿嘅，桑拿床下底。夜晚冇噶，晏晝12點至2點，閂冚晒啲窗啊，仲興過焗桑拿啦！喂，咁咪即係分明勾人啦！呢次入咗謀人子啊！你間咩死人房點瞓？中！哇！有鹹魚啊！咩啊？養魚？係鹹魚啊嘛！散翻埋佢啦！啊喂，你估呢個冷氣係真嘅定係畫嘅嗱？嘿，開下咪知咯，你使死啊！喂，差啲使死啊！咁樣噴，晚晚都唔使瞓。喂，你快啲熄咗佢先啦！我熄咗佢啦！喂，唔好講咁多啊，坐成日車唞唞先啦，快啲啊！點啊？你瞓邊度啊？喂，準備好歌舞未啊？咩歌舞啊？呢個團話明晚表演歌舞噶嘛，今晚你哋表演，聽晚就台灣佬。我哋輪流表演歌舞，你都傻㗎你！戇居，冇所謂，一人俾100蚊我代替你哋表演。唱咩？唔俾就表演啦。俾，我俾500蚊添嚇，我寫張 check 俾你。快啲啊！喂，又話有啲兒童不宜嘅神秘節目嘅？係啊，帶你睇醫貓啦。醫貓啊，兒童不宜噶，香港冇得睇噶。嗱，大佬500蚊，唔該，我哋今日邊度都唔使去啦嚇，唔該你，早唞。喂，轉死性啊？有搞錯，俾5嚿水銀？呢啲傻嘅，我張係期票嚟噶嘛，個日子寫1997嘅。Come on，朋友。 Now you two stay here。喂，咩啊？整2個星入你呢間房，我哋噶嘛？你住晒咩？3個人一張床啊，早啲瞓，聽日6點摸你知啊。OK。哎呀！喂，咁我點啊？哎呀！朋友，哎呀，朋友啊，你要做咁白淨嘅個人，衰仔冇義氣！起身啦！話咩事？開門。